Hello， 大家好，歡迎翻我哋嘅頻道安居多倫多。咁我哋由上個禮拜開始啦，咁我就同水晶姐姐嘅團隊一齊週末啊、平日都會喺呢度 Treasure Hill 嘅銷售中心嗰度，就同大家介紹 Treasure Hill 最新嘅一個 project Unity。呢個 Unity 嘅 Townhouse 咧，就係由69.9萬起嘅，個價錢非常之吸引噶啦。而佢嗰啲單位咧係由1200零尺到1300幾尺嘅，佢個 location 咧就係喺 Warden 同 In Between Elgin Mills、Major Mac， 咁就喺萬錦裏頭啦。佢個學校網就唔使講啦，呢度全部都係名校區嚟嘅。佢呢一個地段嘅隔離咧就有個 golf club 喺度嘅，同埋 Angus Glen 嘅 Community Centre 都係喺呢一邊，所以非常之方便。再揸一細段路嘅話咧，就可以去到404添㗎啦。咁我哋依家不如入去裏頭，就再作詳盡嘅介紹，同埋睇下裏頭嘅示範單位啊。OK， 咁我哋依家入到嚟呢個示範單位裏頭，首先咧，我哋就介紹呢一度呢個位置啦。咁呢度咧就係 Upper Unit 嗰個位置啦。當你門口一開咗，上咗樓梯，上到嚟呢度，首先就見到呢度嘅 closet。發展商係好有心思嘅，因為你一入去大屋之前咧，有個 closet 喺呢一度，你就可以將你啲大褸啊、鞋啊嗰啲就擺晒喺呢邊先至入屋噶嘛。咁我哋睇完個 closet 轉入嚟咧，首先我哋就睇下呢個廚房先啦。而家你見到呢度嘅廚房咧，基本上你見到嘅嘢咧都包齊晒，特別就係好似呢個 island 啦，當然冇啲凳啦 ，island 啦，個 quartz 嘅 countertop 啦，喺呢度左手邊都有，右手邊都有啦。你所有嘅 appliance 啊，除咗就係話雪櫃咧。佢就係會俾一個 stainless steel 嘅雪櫃你，就唔係呢個有塊木板喺出面嘅雪櫃。呢個係一個 upgrade 嚟嘅。之後咧，你所有嘢都係有齊晒㗎啦。仲有一樣嘢就係話，好似上面呢度橫梁，佢就係 optional 嘅。咁啊，再講埋啦，就係所有嘅樓層咧都係9尺樓底 smooth ceiling， 地板9寸 vinyl， 而成間屋咧都係用呢啲㗎啦。跟住廚房個隔離咧就係個 living room 啦，咁亦都係啦。你見到呢度嗰度有個 pantry 啊，有呢度下低邊嗰啲櫃啊，全部都係有噶啦。Corner unit 咧就有一個大窗同埋一個細窗，所以變咗就冇咗個 pantry 噶啦。跟住嚟咧，我哋就睇下呢度 Upper Unit 嗰個釘啦。釘咧係淨係 Upper Unit 先有嘅啫，因為下低 Lower Unit 嗰度咧，呢度係一個 common area 嚟嘅，所以 Upper Unit 咧係大多百鬆啲尺度嘅。咁你而家見到呢度嘅釘啦，呢度咧發展商就俾一個 option 你可以做晒呢啲台啊呢啲嘢，因為有啲人咧就未必需要用到呢啲台嘅。我見到有啲年輕夫婦嘅話，佢哋寧願喺呢度擺張 BB 床喺呢一度，日頭嗰陣時照顧 BB， 所以變咗呢個係一個 option 嚟嘅。今次呢個 builder 咧 ，washer and dryer 都包晒㗎啦，就唔需要自己再添置嘅。跟住左手邊咧就係一個 powder room 啦。跟住喺個釘嘅出邊咧，就係有個 balcony 喺度㗎啦。呢個 balcony 咧，不論係 upper unit 又好 lower unit 都好，佢哋都有一個 balcony 喺呢一度嘅。咁啲光線就自然更加充足啦。跟住咧，依家我哋就入到嚟呢個 master bedroom 啦。呢個 master bedroom 咧就係 en suite 嘅。咁首先咧，我哋就可以睇下呢一邊先啦。發展商咧，將所有嘅櫃啊、closet 啊都包括埋喺呢一度噶啦，連埋呢一個價錢啦，甚至乎呢一個床架，呢一個床架咧，佢本身咧
係 queen size， 佢係一張油壓嘅床。咁你拉起佢之後咧，咁你就可以變咗個 storage 噶啦。再加上佢喺呢一度咧，所有呢啲櫃咧，全部都包括晒噶啦。咁而喺呢度另外一邊位亦都係啦，有其他嘅櫃喺呢一度啦，同埋喺呢一邊咧就有埋一個 closet 喺呢一度嘅。而個 closet 都幾深㗎，所以擺到唔少衫喺呢邊㗎。咁而呢個 master bedroom 咧，仲有一個 patio 喺呢度右手邊嘅。再講埋啦，後面呢一度咧本身應該係個 dry wall， 但係如果係 corner lot 嘅話，佢就會有一個大嘅窗喺呢一邊㗎啦。跟住呢間 master bedroom 嘅洗手間咧就係呢一邊啦。除咗個鏡，佢本身呢個示範單位擺兩個細鏡，實質上出嚟嗰陣時係一個大鏡之外咧，其他所有嘢，包括埋呢個玻璃門都係包晒㗎啦。咁喺個房嘅出面咧，呢度就有個 mechanic room 喺呢一度嘅。mechanic room 咧就係擺放嗰啲 hot water tank 啊，同埋個 furnace 就喺呢一邊。咁再嚟啦，另外呢一邊啦，呢一度咧發展商咧都好有心思嘅，就將呢度擺咗好多擺嘢嘅地方。再嚟咧，我哋就睇第二間房啦。而家大家喺度見到所有嘢，基本上 closing 嗰陣時候都係一模一樣咁滯㗎啦，包括埋呢度呢啲牆包晒啲木板啊，9尺樓底啊，跟住另外咧個 closet 咧就係喺呢一度嚟㗎啦，跟住就係睇翻呢一張床咧，亦都係 queen size 嘅床啦，就同 master bedroom 嗰張床係一樣㗎啦。咁再加上呢度兩邊咧都係有齊呢啲櫃喺度嘅。咁跟住落嚟咧，我哋就睇埋第三間房同埋另外一個洗手間啦。而個洗手間都係㗎啦，佢除咗塊鏡係用翻一塊大鏡之外，其他嘅嘢都係一模一樣㗎啦。咁依家咧就睇埋第三間房啦。呢一間房咧，今次發展商咧就將張床咧有少少改變，大家有個 option 可以揀擇。就係呢一張床咧可以拉上嚟嘅，日頭嗰時擺咗上去，咁就多個空間喺呢一度噶啦。咁大家亦都可以見到呢一邊啦，你見到呢一個台面啦。咁發展商特登整呢一個台面喺呢度咧，就係俾大家有一個 idea， 係一個 option。如果將來你哋有興趣想整呢啲嘅話咧，都係可以擺上去嘅。咁第三間房呢度啦，亦都係有一個 closet 喺呢一邊嘅，咁大家可以睇一睇啦。咁好啦，咁今日呢個介紹咧就差唔多啦。如果大家仲有啲咩問題，隨時歡迎你揾我哋，或者揾我 partner Lily， 咁我哋就會將啲資料俾你哋噶啦。咁呢條片咧就到呢度為止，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